大家好，我哋係超蘇蘇，我哋去咗福田皇庭廣場掃滿鄉新店，咁可以大家一齊睇下個地址。咁就見到有好多座位，都好寬敞嘅環境。咁呢，就見到現場即整嗰啲食物，好正，有好多唔同嘅小菜啦。食物都非常新鮮，我哋都夾咗好多款食物去試。咁繼續睇片之前，請讚好、訂閱同分享我哋嘅影片啦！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有你哋嘅支持，我哋先有動力繼續去製作影片。咁呢間掃滿鄉就開咗喺皇庭廣場，應該大家都好熟悉噶啦。咁呢就可以喺正門入去啦。大家可以搭扶手電梯去到 B1 呢一層，就揾到掃滿鄉噶啦。咁你見到盒馬先生嘅斜對面，就會係呢間新分店嘅掃滿鄉。咁去到現場就可以去收銀位置。咁如果上網買咗呢個優惠嘅話呢，就可以出示翻個 QR code，咁就進行翻呢個登記入場嘅。咁呢，睇到現場都有70道菜品啦，咁都係大廚佢哋即刻炒俾我哋食嘅。咁亦都見到有呢個會員年卡優惠，咁就139蚊，就每餐可以帶3位親友，一齊都有21個8嘅會員㗎。咁亦都留意到呢，都可以有充值嘅優惠。咁亦都有各大嘅優惠嘅。咁如果有需要都可以望下。咁亦都喺大眾點評上面呢，就睇到有唔同嘅套票優惠啦。係啦，咁可以睇下，有陣時會有啲唔同嘅特價，咁可以望一望。咁服務人員都會俾一套餐具我哋用嘅。咁亦都見到環境真係好闊落，有好多唔同嘅凳，所以呢，早少少嚟到時間呢，就可以有得自己揀位啦。咁見到啲食物都陸續咁樣上碟啦，咁見到有好新鮮嘅西蘭花，亦都有啲好好食嘅土豆絲。有唔同嘅瓜果蔬菜，咁大家都可以逐一去品嚐啦。每一樣食少少，其實都好夠。仲有即煎嘅蘿蔔糕，真係好好食。仲有煎豆腐，又香又好味，就真係要試下啦。喺現場睇住佢煎炒都好療癒。咁亦都見到呢，有好多唔同嘅蔬菜餅，亦都有煎餃子啊，真係好好食噶。仲有素嘅蛋糕、素嘅肉鬆卷，真係好好食呢個，同埋素嘅腸仔包，仲有一啲糕點，實在太多選擇啦。仲有豆漿、酸梅湯等等嘅飲品可以飲噶，所以都好正啊，可以試下。亦都有唔同嘅小菜，有好新鮮嘅蔬菜、茄子。中意食素食或者比較中意食蔬菜、水果嘅人，都好適合嚟呢度進食噶，因為其實佢啲食物都好新鮮，亦都好健康，佢又唔會話好鹹，又唔會好甜，所以覺得係味道啱啱好。自己一個人可能喺屋企都煮唔到咁多款菜式，嚟呢度食就可以食得營養均衡啦。因為我都係素食者，咁我嚟到就可以好好咁樣吸收翻唔同嘅營養啦。咁亦都有啲唔同嘅包點啊！中意食包嘅朋友，而家就有福啦。同埋亦都有啲酸菜豆腐，亦都有唔同嘅小菜，有蘿蔔，有海帶，有豆腐，亦都有唔同嘅湯品。中意飲湯嘅都可以嚟試下。
亦都有酸辣湯，有糖水㗎，仲有好多唔同款式，都唔係得一款咁簡單啊！實在太正啦！如果你要嚟食嘅話，記得預留你哋個肚。仲有呢個蔬菜粥都好似好正，但因為太多款，其實我嗰日喺現場都食唔晒。我諗要嚟多一次先可以試得晒啲款式啊！實在太多款啦。咁呢，而家再俾大家望下有啲咩好好食嘅。我自己就覺得肉鬆卷嗰個真係好好食。自從食咗素之後，我都好耐冇食過好食嘅肉鬆。咁呢一次呢，食到呢個包，我都滿足翻以前細個童年好中意食肉鬆包嘅嗰種感覺，實在太開心啦！仲有好多涼拌嘅小菜，有蓮藕，有芽菜，有唔同嘅海帶，亦都有唔同嘅食物。呢啲涼拌嘅嚟緊夏天都好適合食，有機會都可以試下。亦都有好好食嘅沙律菜、水果可以試下。亦都有中意食炒米粉、炒麵、炒飯嘅朋友，亦都好適合你哋嚟到。亦都有唔同嘅醬料，可以加重少少個味道。中意食辣嘅又可以落辣。亦都有現場即整嘅酸辣粉啊，實在太正啦！自從食咗素之後，我都好耐冇食過酸辣粉啦。因為出邊有好多湯底都有豬骨湯，咁呢度呢就食得好放心啦。咁呢亦都睇一睇我哋自己夾咗啲咩食物啦。其實都係每樣食一款就已經好飽啦。我諗我哋都係食咗2碟到就已經好飽啦，再加埋少少湯啊、糖水、飲品就已經好足夠啦。因為其實好多都係澱粉質，咁呢就食到好飽啦，亦都好滿足，價錢亦都好平。咁見到佢哋都用一啲好健康嘅醬油、油同埋一啲好健康嘅土豆食材，亦都有素燕窩㗎。咁呢點樣可以有素燕窩呢？就係入場嘅時候呢，用微信關注佢哋嘅公眾號，咁就可以免費送素燕窩1盒啦。咁溫馨提醒返大家呢，入到去嘅時候可以拎咗素燕窩先。咁因為我哋嗰次呢都係攞最尾嗰2碗嚟嘅，咁啊可以提早攞咗先。咁因為可能都煮好多菜式，所以有好多唔同嘅廚師會喺現場。咁呢亦都會有個團餐可以做啦。咁有興趣都可以睇下。咁我哋都留意到呢，原來可以捐款呢，請其他人士食愛心嘅飯，咁都好好喎。咁可以做埋善事，一舉兩得。咁有需要都可以去睇下。咁食飽飽搓晒肚嘅時候，我哋就去返大門口，跟住我哋就 call 車走啦。當我哋 call 車嘅時候，仲見到好靚嘅日落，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希望大家都有一個好開心嘅心情。多謝你哋，請繼續讚好、訂閱同分享我哋啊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